好啦，今晚之後第20條題目啦。咁佢就頭先19就考 chemical cell，咁20咧就考個電解啦。咁佢有個電池嘅，跟住咧就駁住 AB 啦，OK，AB 啦。咁 AB 都係 graphite 嚟嘅，AB 都係 graphite。然之後咧浸住嗰啲咧叫做 con 嘅 NaCl。再加多幾滴嘅 universal indicator，OK，好啦，又係啦，乜都唔好諗先，望下個圖講咩先。而家今次玩電解嘅 electron flow 咧，就係電池嘅負極出發，OK，咁負極就係即係右邊噴電子，所以B就係會攞電子。咁今次攞咩電子咧？咁一目了然啦，佢浸住嘅係 sodium ion 同埋水啫嘛。咁即係 H 正同 Na 正之爭啫。咁都係 H 正贏啦。所以咧 at B 度咧 ，at B 咧就都係個 H 正就攞電子變翻做 hydrogen gas。好啦，咁對面咯喎，A 咧，咁A 就會係 anion啦，因為B係 cation 有關係啊。OK， 咁 A 嗱，咁當然啦 ，A 係 graphite， 所以亦都唔係 metal 進行 oxidation， 就會係個 anion。有咩揀啊？有 hydroxide workful， 但係今次你因為用嘅係 con 嘅 chloride，con 嘅 chloride， 所以咧 A 咧就會係調翻轉係個 chloride 就 discharge 去出翻電子啦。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兩邊發生嘅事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咧加咗幾滴嘅 indicator， 我哋諗埋呢件事先。對B 嚟講，而家 H 正不斷 discharge， 即係B 隔離 H 正嘅數量少咗。OK， B 隔離 H 正嘅數量會少咗，少到點咧？少到有一刻，佢必定會係細過 hydroxide 嘅 concentration， 換言之就變做 alkaline， 可能就會變做可能藍色紫色咁樣嘅情況嘅。呢個係B 身上 ，OK， 咁當然 depends on 你有幾 alkaline 啦 ，OK， 咁大概就係呢個樣。咁左邊咧就倒翻轉啦，你出嘅係 chlorine， 嗱，事實上 chlorine 係可以溶喺水嘅。用咗水時候咧，佢就可以變咗 acid 噶啦，溶落水就會變做一個 acid。咁我冇記錯咧，就係可以變做個 hypochloric acid。OK， 咁變 acid。咁 acid 即係 acidic 啦。OK， 所以咧你係可以將個 indicator 咧就轉做紅紅地色或者黃色咁。again depends on 你個 concentration 啦。OK， 寫埋先，可能係 red 或者微微橙色。whatever 啦 ，OK 嗱，大致上係咁多先。好啦，咁睇下問啲咩先。好啦 ，A 就話咧，個 solution 就由 green 就 to red and then 就 decolorize。嗱，啱一半啦，係嘛，轉 red。咁但係的確其實 chlorine 咧係可以漂白嘢噶嘛，係嘛？我哋話呢個嘅 OCl 咧係可以再 further 去 bleach 到一啲嘅顏色嘅。咁所以咧，的確個 indicator 首先會轉做 red。但係同時有個 hypochlorite 嘅 ion 喺度，就會再 bleach 咗個 red colour。所以換言之，第一句咧係真係正確嘅。OK， 好，咁一錯咧就二啱梗啦。不過都講埋先啦。好，第二句Na 正就會係 preferentially discharge。咁呢個唔啱嘅噃，係咯，唔啱嘅噃。所以一錯一啱啊，一啱二錯緊啊 ，OK， 一啱係二錯緊，係咯，我啱啱口誤啊，一啱二錯緊。好，三號，same product will be obtained 如果個 experiment 係 repeated by replacing graphite with copper，OK， 佢話B 呢條 graphite 如果換做 copper 會出現相同嘅product， 咁係唔係咧？咁坦白講係啦，B 你冇畫面咧，其實係冇參與到 reaction 噶嘛，係嘛？因為你都係個電子嚟到嘅時候 ，solution 嘅 hydrogen ion 去攞電子，咁你換 copper 唔影響㗎，所以真係出翻相同嘅 products 㗎喎。咁所以3號都係正確，咁1、3都啱咧，答案就係 C for cat。